呢一個嘅戶型咧，最緊要就係5.2米嘅超大型客廳咧。因為如果你話講緊而家譬如話中山啊嗰啲有啲講緊96平咧，都未必有咁闊嘅一個客廳。咁但係佢客廳你見到啦，去到5.2米啊，同埋佢咧係一個南向嘅戶型啊，你見到啦，我哋而家日頭即係未夠12點鐘拍攝，咁南向戶型最好就係個採光度非常之高。香港生活成本高，想退休自住難上車，港生物業幫到你。我哋為你篩選大灣區生活成本相宜、適合退休、度假、自住嘅地區，助你灣區成功置業。我哋更加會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專車接送，帶你實地睇樓，提供專業嘅灣區樓盤分析，貼心置業服務，做你專屬嘅大灣區管家。大灣區安心置業，揾港生物業，快啲聯絡我哋啦！ Hello， 大家好，有港生物業嘅師姐啊，今日咧又再次帶大家嚟呢個佛山睇樓啦，佛山順德睇樓啊吓。咁啊，點解會帶大家嚟呢度咧？就係因為之前咧有觀眾朋友咧同師姐講就話，喂師姐啊，我咧諗住咧即係嚟緊就會去大灣區退休噶啦。咁啊，但係即係揸車技術麻麻，就想揾翻啲咧地鐵口旁邊同埋咧即係總價唔會太貴嘅。咁啊，當然佢亦都睇過，譬如話深圳啊、廣州咁樣啦。咁但係講緊咧都要成2-3萬咁樣一個平。咁啊，即係afford唔到，因為畢竟咧都想話即係自住樓唔想使咁多費用啊嘛。咁啊，問到師姐，喂，整個大灣區嚟講，邊度有一啲係精裝樓，又有地鐵旁邊，同埋最緊要就係因為佢有啲長期病患啊，需要定期去醫院覆診嘅，佢又想要一啲咧，即係唔好咁偏遠，附近有一啲醫療配套嘅甲級人民醫院就最好啦。咁啊，當然就係仲要有靚環境添。咁啊，可能鏡頭觀眾嘅你就會覺得，喂，不可思議喎，邊度有啊？跟住我師姐過嚟咧，就當然有啦。我哋而家咧今日嚟到呢度咧，就係佛山順德啦咁咧呢度咧呢個樓盤咧就位於呢個地鐵站口旁邊，而且咧隔離就有個街市可以方便去濕街市買嘢。並且就係最緊要搭2個站，我哋就會去到甲級人民醫院啦，同埋一線嘅開陽光景最緊要就係價錢又唔貴喎，大概1萬蚊鬆啲，包埋你精裝修。喂，係咪好吸引呢？我哋事不宜遲，而家馬上去睇睇啊！Hello， 大家好，有我港生物業嘅師姐。咁今日咧為大家介紹呢個港龍濱江公園嘅一個即係地理位置先。咁之前睇過我哋條片都之前介紹過個位置噶啦。咁而家再同大家咧溫下書複習一下，因為我知道有啲觀眾朋友唔係好熟悉佛山順德鄰教區域嘅咁嚇。咁而家為大家介紹下先嚇。咁過到嚟先，我哋睇睇，哇！咁睇下呢個景先，好靚啊，係咪？咁嗱，簡單啲講，咁我哋買樓咧，好老實就係買地點嘅咁樣。咁如果我知道好多 KOL 有時會介紹即係中山咁樣啦。咁好多時候都會話俾你聽，喂，未來邊度有地鐵咁師姐今日咧介紹你呢度咧就唔會話未來邊度有地鐵啦。我哋直頭已經有個地鐵站喺隔離樓盤喺呢一度呢一個咧係實景嘅拍攝嚟㗎實景嘅拍攝。隔離正呢度咧，踱到去咧，行過去就已經有鄰教站啦咁我知道有好多觀眾朋友咧會買嚟咧係退休嘅退休最關注就係嗰個醫療。由呢度鄰教站搭2個站，我哋就可以去到呢個即係順德嘅南方甲級醫院嗰度乜嘢專科都有得睇，而且咧資源比較好啲即係唔需要話買黃牛飛直接當日預約籌當日有得睇啦哇！我哋跟住個鏡頭過翻過嚟，
睇睇個地理位置先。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樓盤位置啦，賣點係乜嘢咧？第一就係嗰個倫教站，地鐵站就正喺隔離嚇。咁如果你話喂剛才提及到話睇醫生啊嘛，咁搭2個站，我哋會嚟到呢個順德醫院站，就係正呢個甲級人民醫院啊。大家如果過嚟退休自用嘅話咧當然幼兒園嗰啲我哋唔使 concern 啦，最緊要就係睇醫生有冇號有冇籌，醫生夠唔夠多，專科有冇，咁呢度一站式揾到晒，唔需要擔心。同埋咧，我知道有啲叔叔姨姨咧會中意睇開中醫嘅中醫嘅話咧，師姐我都去翻呢度睇啦。佢個賣點咧就係咧佢可以同你煲埋嘅，煲完之後咧仲要送埋你去屋企添當日送埋你去屋企，唔需要額外收費呢個係一個賣點。同埋咧圍起個價錢師姐我有時都要去睇下中醫調養你圍起1個禮拜嘅藥份啦7日嘅藥先係講緊300零蚊啫咁如果你圍起即係講緊20零30蚊一劑咁樣啦咁比起香港，譬如話之前師姐聽啲朋友講要成3000蚊1個禮拜藥咁差唔多講緊成10倍好緊要你知啦，退休之後退休金就係一個 fixed amount 固定嘅金額，咁慳低1蚊得1蚊啊嘛，係咪先？好啦，我哋講翻個樓盤先。好，咁如果真係住到嚟呢度，有咩賣點師姐即係點解會比我中山更加好最緊要嗰個賣點，唔係同你畫餅啦。有個地鐵站口已經開咗唔係話將來幾時咩20幾年有個地鐵站已經開咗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咧話有我哋一線嘅濱江公園景啦。咁平時話你可以行出去散步即係享受下呢個大自然環境。同埋咁講喺順德嚟講咧，有啲觀眾朋友都同師姐講話，喂，師姐我都即係都中意住順德嘅，但係咧聽聞就好密集即係會比較人煙稠密一啲。咁呢度呢個盤嚟講咧，係好罕有地咧，位於個佛山順德區，但係又可以有開闊開揚嘅環境嘅。因為大家睇到啦對住個濱江公園，我哋唔同你講樓間距啦，咩70米嗰啲，好似已經講緊有時候好似我個客戶朋友講緊話，喂，師姐，我最近睇到留意個新盤中山嘅，喂，哇，好靚啊！有嗰個樓間距好闊㗎。我話有幾闊啊？點樣闊法啊？佢話有70米㗎。陰公大佬，我呢啲真係揞住半邊嘴笑啊！因為我嘅開揚嘅意思咧，就係好似咁樣，係一望無際，唔會有咩70米啊、50米啊嗰啲嘅嚇。咁又講翻個地理位置先啊。有啲觀眾朋友唔係好熟悉順德嘅譬如話，如果住到嚟呢度買菜嘅行過對面就有肉菜市場咁如果你話即係行公園嘅，就有港龍濱江就有濱江公園啦，行出去就係啦咁搭地鐵有地鐵啦咁如果你話投資角度嚟講，當然就係話除咗買層樓自用好處之外咧亦都講成師姐教大家性價比啊嘛，係嘛一江之隔對面嘅北滘最近呢個廣州嘅，咁呢度講緊地鐵口上蓋咧都要萬幾蚊一個平嘅。咁我哋呢一度嚟講咧，只係挨住1萬蚊鬆啲啫咁如果你話追呢個即係落後嘅話咧，咁值得追捧，因為講緊只係一橋之隔隔咗個三紅旗大橋，咁對面講緊成15000、6蚊，咁呢度咧只係1萬蚊鬆啲啫。咁你仲有5000蚊跑，亦都換個説法，有啲人成日同師姐講話，哎呀，好驚樓價跌啊，仲跌啊！喂，大佬係跌都跌對面先啦，仲有咁多嚟跌，幾時跌到你1萬蚊，仲要包埋精裝修，係咪先好啦，我哋講埋呢度，咁跟住有啲朋友咧，我知道咧佢哋咧係好中意去廣州，或者本身有好多親戚朋友喺廣州嘅，咁過到嚟呢一邊，亦都有嗰個城軌鐵路咁我哋咧可以由呢邊咧去到廣州咧即係亦都係好方便嘅。大概1個鐘頭唔使就去到廣州啦，而且咧你可以搭鐵路又得啦即係可以有地鐵啦。咁你話呢度咧打車過去，甚至乎亦都有大巴過到去廣州。咁大家廣州嘅樓價咧都知道啦，雖然跌咗唔少
少，但係都要講緊兩萬幾蚊一個平啊嚇。咁同埋廣州咧冇呢啲咁靚嘅濱江環境，好多時候咧都真係同你講拗緊呢個樓間佢咩50啊70啊嗰啲咁樣嚇。咁同呢度一線嘅濱江景咧非常之唔同。咁呢個咧大概就係嗰個周邊個環境啦，你話有醫生嘅嚇，睇醫生有醫生嘅配套啊，買菜嘅有買菜嘅，咁你話如果呢一度啊倫教站隔離就係地鐵站啦，你可以去到呢個禪城啊祖廟啊嗰度 shopping 啊買即係啲名牌貨品啦。咁你話如果亦都去日後嚟緊大良呢度咧，亦都有山姆開啓，咁啊譬如話生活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好啦，我哋講到呢度先，咁而家帶大家去睇嗰個樓盤嘅實地啊。好啦，咁啊睇完呢個交通配套，咁啊嚟到睇下而家港龍濱江公園有咩貨賣咁樣啦嚇。咁而家呢一度嚟講咧，咁啊主力咧就賣緊呢個即係134棟嘅嚇，咁啊都係臨江建設㗎啦嚇，即係冇花冇假，因為都係即係佢呢個樓盤都賣咗一輪時間嚇。咁啊我哋睇翻先，咁啊4棟嘅話啦嚇，咁就貨量唔多，咁啊有啲細面積嘅如果想追求細面積，可以揀翻4棟嘅咁啊精裝修83平3房2廳2廁嘅。咁而家咧，譬如話，如果有啲觀眾朋友諗住，喂師姐，我係諗住退休或者度假嘅，唔想話即係投放咁多資金嘅，咁可以考慮翻4棟嘅83平啦。咁係一個精裝修，仲有而家咧，如果合乎資格嘅話咧，可以5萬蚊首期咧就可以上到車啦。同埋咧，佢嗰個開間嚟講咧，亦都係全部超藍，實用超過90%啊嚇。咁啊講開講順德啲嘢咧，真係即係比較實際實惠嘅嚇，即係咁83平嚟講做到3房非常之實用啊嚇。咁因為有時候我哋去到中山有啲樓咁樣啦，講緊83平陰公得嗰2個房啫嚇。咁好啦，另外咧，如果話有啲朋友覺得喂師姐83平我都係覺得細咗啲，因為咧除咗我2公婆過嚟住，我都想阿仔咧間唔時到時過嚟探下我，都想要去到再大少少，有冇咧嚇？咁可以有嘅。咁揀翻1棟或者3棟啦。咁無坯嘅，呢度係無坯㗎嚇。咁因為亦都考慮到而家其實好多時候咧，有啲客戶朋友都會覺得，喂精裝樓咧批量咁質素咧未必話有保證，所以寧可無坯啦嚇。咁我哋可以揀翻邊度咧？就1棟3棟，咁頭排望江，譬如話有啲如果臨江嘅咧，即係望到江景咧，96、98平嘅3房2廳2廁，佢仲要咧有個5.2米嘅超大客廳添嚇。咁亦都有同時間咧有115 4房多一個房間用，再大啲嚇。咁你話再勁啲嘅即係媲美別墅級數嘅望正嗰個江絲位嘅，咁有136平都係4房嘅咁再加上佢有個270度嘅即係環迴，唔係立體聲叫環迴咁樣睇成個江嘅，得個20零套啫咁非常之稀缺都係集中喺呢個1棟3棟。好啦，我哋而家大概睇咗嗰個即係環境啦，我哋而家馬上帶大家去睇睇嗰個實地樣板間。Hello， 大家好，有廣生物業嘅師姐，而家為大家介紹一下咧，就係呢個佛山順德嘅倫教濱江公園嘅一個實地樣板間。我哋而家睇呢個咧係96平方3房2廳2廁嘅一個示範單位啊嚇。入到嚟咧，玄關位置咁可以做到一個嘅收納櫃咁樣啦，可以擺雜物。右手邊呢度咧，我哋會有個嘅半開放式嘅廚房啦 ，U 型嘅廚房咁可以適合翻一家大細喺度入廚都冇問題啊嚇。行入嚟少少，我哋會有一個嘅餐廳位置咁餐廳位置後邊呢度咧，仲有
足夠嘅地方咧，可以做翻一個叫收納櫃或者裝飾櫃添㗎嚇。咁呢一個嘅戶型咧，最緊要就係5.2米嘅超大型客廳咧。因為如果你話講緊而家譬如話中山啊嗰啲有啲講緊96平咧，都未必有咁闊嘅一個客廳。咁但係佢客廳你見到啦嚇，去到5.2米啊，同埋佢咧係一個南向嘅戶型啊。你見到啦，我哋而家日頭即係未夠12點鐘拍攝，咁南向戶型最好就係個採光度非常之高，同埋呢度咧亦都有即係個內園景色啦，咁你亦都係可以望翻呢個公園咁樣嚇。咁我哋入到嚟呢度睡房位置啦，咁右手邊呢度咧就有個乾濕分離嘅客廁啦。跟手咧，我哋咧隨住呢個長走廊啦，我哋會入到嚟睇睇佢嗰個睡房同埋嗰個即係主人房嘅。我左手邊呢度咧會有第一個嘅睡房，咁做咗一個南向嘅一個即係睡房啦。你見到即係個採光度非常之理想啊嚇。咁過到嚟對面呢度咧，我哋會有第二個房間。咁呢個咧亦都係有一個嘅大嘅玻璃啦，咁依邊咧就個景觀咧就稍為遜色一啲嘅咁可以作為翻書房咁嘅用途啦。行到嚟盡頭呢度96平方，我哋做到一個主人套廁嘅睡房。咁呢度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個嘅乾濕分離嘅套廁啦。入到嚟我哋咧可以做到一個嘅大衣櫃兼呢個嘅雙人床啊。咁飄窗嘅位置咧，見到咧有個大扇嘅窗啦。咁部分嘅單位戶型咧，既望江，亦都可以望到內園啦，盡享兩面嘅景色啊！並且咧就係因為係南向啦，我哋而家身處20樓，咁你見到咧採光度都好 OK 嘅嚇。咁呢度行落樓下咧就係呢個地鐵站啦。咁如果話觀眾朋友唔想住咁大嘅，可以考慮翻，譬如話呢隻96平或者再細少少88平有埋精裝修，都係11,000蚊一個平啫。咁啱啱睇咗咧，就喺呢個地鐵旁邊嘅一個順德港龍濱江公園嘅一個96平方3房2廳2廁嘅示範單位。咁如果各位觀眾咧想了解更加多嘅咧，歡迎約我師姐咧過嚟實地睇樓噶嚇。我 WhatsApp 號碼係區號8526063355，又或者可以掃描一下畫面上面嘅 WeChat， 甚至乎咧你可以喺下邊條片咧留言俾我睇下，對呢個示範單位有咩感覺啊嚇。